好咁啊！又歡迎咁多位家長啦，嚟到書展啦。咁我頭先同大家介紹過啦，我自己叫Ian 啦 ，Ian 曾啦。咁就好多家長了解啦，我都係專項於一啲為家長同埋小朋友啦去了解翻佢個升學嘅情況啦，喺本地升學為主咯。咁嚟緊呢一 part 咧，我哋就想講一下一啲關於升中嘅攻略啦。咁喺近年啦，我哋都發現一樣嘢啦，好明顯一個問題咧，就係話隨住嗰陣時啦，喺大概十零年前啦，沙士之後咧，喺香港本身咧，成個出生率都上升咗啦。咁今年啱啱剛剛喺今個月啦，先至喺月初嘅時候啦，先公布咗嘅升中派結果裏邊都發現咗啦，就係話升中學嗰、那個學生人數啦，就有個好明顯嘅升幅已經開始咗。但係其實千祈唔好掉以輕心啦，就是、因為其實啱啱開始嘅咧，只不過係成個上升嘅人數咧嘅開頭嚟嘅啫。嚟緊嘅幾年咧，都預計啦，繼續會有5-10% 嘅人數上面嘅升幅啦，會繼續持續咁樣向上升嘅。咁所以咧，家長真係要好小心啦。如果小朋友仲就讀緊小學嘅時候啦，都要去了解翻啦。其實究竟當我哋要去預備啦，佢哋啲學生啦，預備要升中嘅時候咧，究竟要面對嘅啲咩嘅情況？在香港的制度上面其實很簡單，我們在升學制度上面大部分的都是一些叫官立和資助中學，而且也有部分所謂的直資中學一樣都會參加我們在香港有的中學學位分配辦法的。在這個分配辦法裏面，即是派位制度裏面，其實牽涉了的就跟小學很類似的，就是一樣我們會有叫自行分配學位階段和統一派階段這兩樣東西的。不過咧，其實提醒家長一樣嘢，其實要注意嘅就係話，其實喺成個升中學嘅部署裏面咧，其實好重要嘅一個環節咧，就將會係小朋友嘅學業成績嘅，因為始終咧喺香港嗰個派位制度咧，都係幾將學業成績呢一樣嘢咧放得比較重嘅一個制度啦嚇。咁所以咧，家長如果真係有興趣要去了解翻啦，成個升中制度咧，係有必要咧要去了解翻嘅一樣嘢咧，就係話其實咧，無論喺自行分配學位階段同埋統一派階段咧，我都有一個相應嘅一個成績嘅對比啦，等學生咧去了解翻啦，自己究竟去升報讀唔同嘅學校嘅時候咧，究竟個把握嘅程度其實究竟高唔高？而除了在派位制度裏面的官津中學以外，我們更加要了解就是跟小學很類似，都一樣有直資中學的存在。相對之下，直資中學在香港的制度上面數目會比小學多一些，數學我們只有21間左右的直資小學，但是直資中學在香港制度裏面會大概有50間左右。如果家長真的會想心儀直資中學，其實都是一件好事嘅，就是話我哋唔知道家長知唔知道，就係嚟緊喺新一年咧，教育局做咗一個行政措施上面嘅調整嘅，就係話嗱喺以往嘅升中派位制度裏面咧，我哋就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就係話無論你參加咗自行分配學位之後，究竟有冇俾學校取錄咧，學校係被要求咧唔可以通知家長究竟取唔取錄個小朋友嘅。而是要等到所有的小朋友填寫曬個統一派的表格，揀完你的選校志願之後咧，先至會合併去到七月頭的時候，啱啱小學六年班已經放暑假的時候咧，先至會知道個成個派位的結果。咁但係咧，我哋嚟緊新一年嘅新一個學年咧，咁呢個就係好消息啦。因為家長同埋個小朋友咧，佢哋會出現一個情況咧，就係學校係可以容許咧，如果佢喺自行分配學位裏面已經得到官津中學嘅取錄咧，學校係可以喺三月底嘅時候咧，預早通知呢啲已經被列入正取名單嘅學校嘅學生嘅學生啦，就會容許咧呢啲學生會提早知道佢哋個取錄結果。所以咧呢度咧會牽涉一樣好重要嘅信息嘅，就係以往咧有好多時候咧，家長為咗因為會比較心儀一啲叫官津中學啦，打算會透過自行分配學位或者統一派位咧而入讀呢啲中學的話咧，以前就會避免咧去參加申請呢啲直資中學。咁但係咧，而家因為我哋已經有多咗咁樣嘅制度，就話喺自行分配學位咧，已經可以通知咗家長究竟佢哋個小朋友會唔會被取錄。所以個好消息咧就係、是，其實佢哋係可以照報咗直資中學先，然後睇下直資中學取唔取錄。
再睇埋自行分配學位，究竟嗰兩個唔同嘅志願，究竟嗰啲官津嘅中學會唔會取錄佢哋個小朋友，先至決定究竟佢哋要接受直資中學嘅 offer， 定係會改為留翻喺個派位制度裏面，就等待呢個自行分配啦，已經取錄咗佢嘅官津學校啦，去取錄佢。咁所以咧，對於好多而家將要面對升中學嘅小學生家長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喜訊嚟嘅。因為以往咧，如果你兩樣學校都想 consider 的話咧，就會發現一個問題，就係你啊，如果好中意官津中學咧，你會被限制咗咧，好唔想申請直資中學，因為你怕個直資中學咧收咗你之後咧，令到你冇辦法去等到嗰個官津學校嘅 offer。所以咧喺嚟緊呢一年開始咧，變咗對於家長嚟講咧，就係一個好好嘅消息嚟嘅。嗱，不過就算係咁咧，其實最重要，真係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家長同小朋友真係要喺申請中學嗰方面咧，一定要量力而為啦。因為個原因係，其實喺成個派位制度裏面咧，無論自行分配啦，同埋統一派位啦，其實對於嗰、那個學生嘅成績派位組別個敏感度咧，其實非常之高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好簡單咁樣去講，如果我哋考慮到個學生本身如果喺學校裏面嘅成績，基本上係屬於第一、第二或者第三派位組別，即係我哋平時所謂嘅 Band 1、2、3啦。其實比較理想的選擇咧，都是最好啦。睇翻自己個學生嗰個派位組別，然後先至去決定翻啦，相對應嘅學校咧，嗰、那個效果會相對比較理想啲。因為現實中咧，我哋發現咧好得意嘅一個現象啦，就係我自己平時做嘅處理嘅 case 都有好多咧，就係我哋有個講法嘅 ，Band 1學生又揾 Band 1學校 ，Band 2學生又係想報 Band 1學校，到 Band 3學生都仍然係要報 Band 1學校嘅。但係呢個現實其實係唔理想嘅，因為派位制度本身啦，無論喺自行分配同埋同一派位咧，都係基本上採取一種由上而下，即係話成績高嘅學生咧，理論上係有一個絕對嘅優先啦，喺佢哋個申請嗰個考慮裏面啊，無論自行分配同同一派位都係咁樣。所以再次提醒翻家長啦，當你哋要去幫小朋友去申請學校嘅時候，真係要好小心咁樣去考慮翻自己個小朋友嘅成績。其實有陣時咧，我哋會甚至乎咁講，唔係咁簡單將個成績分做 Band 1、2、3啦，就已經可以好理想咁去做到個配對，甚至乎可能有陣時要再細緻啲啦，咁樣去了解，睇下佢究竟係屬於喺每一個派位組別裏面比較前列啲啊，定係後列啲啊，然後去睇翻其實個程度上係會同個小朋友咧係會配合嘅學校咧，先至會去申請。我哋發現咧，如果家長肯咁樣去做咧，無論在申請的程序和之後去到升中時候的適應程度都會相對來講對於個學生來講效果是會好很多。所以希望家長在未來的這幾年，即是當要預備為自己的小朋友去申請中學的時候，都要注意剛才所講的事情，令到你的小朋友可以有在中學階段裡面有一個理想的學習環境。多謝咁多位今天聽這個諮詢，多謝。